下個禮拜咧係文憑試 DSE 筆試開考，你有冇啲咩可以同 DSE 人分享下咧？其實我都想問嘅。哦，你都想知有冇考試啲事？ Work hard, try your best. Yeah, and take breaks. I think you should study hard, have fun, and take it easy. Don't stress too much, or else you'll be like really sad. We're doing like and eat lots of food. Yeah, food. 你問自己有冇盡力去應付嗰個事咯？你旁人同你講話你放鬆啲啊，或者過來人同你講話你輕鬆啲啊，過咗就冇事。其實呢啲鼓勵説話係一定存在嘅 ，which is 都係啱嘅。我覺得盡力啦，即係你喺嗰個考試入邊，你做到幾多得幾多，跟住就俾啲勇氣去承擔你哋考出嚟個效果咯。搏盡無悔啦，即係就算考完個 result 唔係最理想，但係你知道自己做咗最大嘅努力，完成咗自己可以做嘅嘢，就已經足夠㗎啦。我覺得精神上係最緊要咯，即係情緒上咧應該係話，因為我覺得好多時候佢哋好多嘢係識晒嘅，但係一去到考試個 moment 咧緊張就唔記得咗 focus 唔到啊。其實咧 DSE 唔合格咪再考過咯，真係 OK 噶。所有嘢咧，人生嘅所有嘢都可以 retake 㗎，所以你唔合格唔緊要，你只要咁樣諗咧，你就一定得。無論考到幾多分都好，其實都一定有方法可以令你即係可能 let's say 再考過，或者係你轉其他嘅 degree 啊，或者係so high 啲去轉翻上大學。加油啊！你哋係一定得嘅。人生咧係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唔係得一條路嘅。好嘅成績只係一張，有一張好嘅入場，考唔到都唔緊要，你可以去揾其他地方嘅出路。但係最緊要係乜嘢啊？條路自己揀㗎，即係自己選擇都得㗎，冇問題嘅。我知道屋企人或者出邊嘅人俾咗好多壓力你哋啊，但係唔需要㗎。最緊要係相信你自己就 OK 啦，因為呢個世界係你嘅世界。可唔可以講一句幫依家 DSE 嘅考生打氣嘅説話？加油，唔好放棄，就算 DSE 衰咗，都唔會有事。人版，加油，加油努力，希望佢哋加油咯，即係尤其是我學校嗰啲啊，希望佢哋今年嗰啲入大學嗰啲機率嗰啲人可以多啲咯。DSE 加油 ，DSE 全部五星星。DSE 考生加油啦，同埋咧要努力溫書啦，希望你哋攞到五星星。加油加油 ，DSE 加油，直入 A 啦。